好，大家好，多謝大家今日抽時間參加見，係 Tech Data 嘅 Solution Consultant。今次 AutoCAD 2027呢個新版本咧，大家一定會感受到係幾大嘅 update 嘅。講咧，首先就係 AI 功能。今次嘅 AI 咧，大家係真係可以大家嘅 CAD work 嗰度，因為佢識睇大家嘅圖啦。另一個重點咧，就係我會講到一個 Format Data Management Essential。佢係 Autodesk 最新嘅 CDE，即係 Common Data Environment。之後我會有好多嘅功能咧，其實都係同呢個平台係有關嘅。同埋有 AutoCAD 一個新功能啦，就係咧幫你處理以前好多時間執圖嘅問題。大家中途如果有問題嘅話咧，隨時打入去 chat box 度嘅，我會喺最後嘅 Q&A session 度一次過答翻俾大家嘅。今日我就分三部分啦。第一部分就係 redefine how you create。主要我就講個 Autodesk Assistant 嘅，即係其實 AutoCAD 入邊嘅 AI 助手。我會 demo 一次啦。其實佢點樣由一般嘅問答啦，進一步其實去到可以理解你圖入邊嘅資料嘅。第二部分咧就係另一個好重點嘅部分。我會詳細講下 Format Data Management Essential， 即係頭先我講嘅新 CDE 啦。其實佢係取代咗以前嘅 Autodesk Docs 嘅。之後好多嘅新功能我當然會講到啦，好似有 Checkout 啊、Connected Reference 啊、Connected Support File 咧，其實都係 based on 呢個平台嘅。第三部分就係個 Productivity Tools 啦。特別係我想講一個叫做 Geometry Cleanup 呢個 tools 嘅。呢個咧，我覺得係好多 CAD user 咧會即刻感受到佢價值嘅功能嘅，因為佢解決嘅就係日常畫圖啦、執圖最煩啲細節嘅問題嘅。好，先睇第一部分啦，就講 AI 嘅。首先就講 Autodesk 嘅 Assistant 啦。簡單啲講咧，就係 Autodesk Assistant 就係 AutoCAD 入邊嘅 AI 助手。以前大家咧遇到啲問題咧，可能其實你要上網做 search 啦，睇一啲 help 嘅 document 啦，或者問同事嘅。但其實你依家可以直接喺 AutoCAD 入邊問佢問題嘅。佢唔係純粹答你 AutoCAD 點樣用啦，佢係跟你圖入邊嘅情況咧，幫你做查詢或者做檢查嘅。今次 AutoCAD 2027對比之前嘅 Assistant 有乜特別咧？就係佢加入咗 MCP，即係 Model Context Protocol。你可以理解佢係令到 AI 更加容易理解軟件同埋 drawing context 之間嘅橋梁。換句話講咧，佢唔再只係一個 chatbot，佢係開始可以配合你呢家嘅圖去做一啲檢查同埋做查詢嘅。好，咁我依家就開始做個 demo，就話俾你聽成個 Autodesk Assistant 係點樣用啦。好。首先講個界面先啦。大家見到我開咗個 CAD drawing 啦。Assistant 係點樣開咧？其實可以喺 Command 呢度打 AS Open 啦，你見到啦。第一個方法可以呢度開啦。大家如果唔熟 Command 嘅話，其實喺右上角你見到好多斜號呢個，其實都係可以打開佢嘅。好，講一講個界面先啦。你見到齒輪呢個 setting。其實 Autodesk Assistant 而家仲係 Tab Preview 呢個階段啦。其實呢個Tab Preview 咧，你可以開可以熄嘅。我陣間都會示範下，其實喺 Off 嘅時候同 On 嘅時候，其實會用呢個 Chat Box 係有咩分別啦。咁我講翻界面先啦。咁我有 Off 嘅，咁我就去啦。好，之後就有個 Check History 啦。你哋打嘅所有嘅 Prompt 指令咧嘅 History 咧，全部都可以喺度睇翻。跟住有個 Prompt Library 啦。大家如果有啲好用嘅指令啊 prompt 咧，其實可以 save 低佢，之後可以 call 翻出嚟用嘅。咁呢個就係個 main 嘅 chat box 啦。好，咁我就咁我依家就示範一下喺個 tab 表熄咗情況之後，咁其實佢係會有咩答案出嚟啦。你會見到個 main chat box 咧，其實已經 default 啫，已經有3個 prompt 㗎啦。就係第一個啦，就話點樣去 plot 個 drawing 到 on scale 啊。咁第二個就話點樣 overlapping 啊。第三個就係 explain 點樣用啦。好，咁我就揀第一條。我揀第一條啦。大家見下咧，其實佢嘅指令就會話我幫你揾 search 個 help content 㗎啦。其實大家見到啦，佢會有晒成個 step 點樣做啦。其實大家就話喺個 tab preview 未開情況之下咧，其實佢主要係幫你揾一啲 help content 啦，再幫你整理成一個比較容易明白嘅答案嘅。所以第一個用法其實好簡單啦，其實就係幫你減少你離開 AutoCAD
去 search 答案嘅時間嘅。如果大家係啲新同事啊，或者唔熟某一啲 command 嘅 user 嚟講咧，其實呢個功能都係幾實用嘅。好，咁啊，今日去到重點啦嗱，依家就話我開個 tab to view 可以做啲咩咧？嗱，咁我安咗佢啦。好，咁我撳喺個 chat box。嗱，其實大家見到嗰啲 prompts 咧，係已經有特別㗎啦。嗱，其中第二條咧就話點樣可以將你幅圖咧同一啲 template 去做一個 standard tracking 嘅，即係其實今代其實係可以幫你 track 圖㗎。咁我就試下用呢個 prompt 啦，咁我撳佢。好啊，飛快少少先。好嗱，你要見到佢咧就會話問我個 template file 喺邊度啦。嗱，時間關係我已經 copy 咗喺FBME 個 path 啦。咁我就話俾你聽，我個 template 就喺度，就對比我呢張圖，其實幫我 check 下佢。見到佢已經開始就幫我揾緊㗎啦。嗱，你見到開始 discover 啊，AutoCAD 嘅 tabs 啊。嗱，大家等陣留意，可以留意下畫面會出現嗰個 Query 嘅 Autodesk Object 嘅。嗱，見到啦，大家已經見到 Query AutoCAD Object。嗱，呢點好重要，即係話其實佢唔係淨係可以答一啲 help 嘅問題啦。其實佢開始其實可以 read 緊我張圖入邊嘅 object 同埋資料㗎啦。嗱，大家見到啦，嗱，結果就出咗嚟啦。放大去俾大家睇清楚啲先。嗱，佢會有一個 summary table 嘅形式咧。嗱，列出問題啦。嗱，佢會話俾你知邊啲 layer 咧係 standard file 有啦，目前呢個 drawing 係冇嘅，或者係邊一啲 layer 咧係唔個 standard 嘅。嗱，大家有需要咧，其實可以 export 去 CSV 啦、Excel 嗰度啦。嗱，佢有啲 summary 啊、recommendation 啊，都話俾你知其實可以點樣做啦。所以話呢個功能咧好有價值嘅地方就係話，可以好快幫你做第一輪嘅 screening 啦。嗱，以前大家可能收到其他 contract 啊，或者其他 team 交翻出嚟嘅 drawing 咧，其實可能要逐個 layer 啊、逐個 setting 去睇嘅。嗱，依家其實你可以用 assistant 好快幫你掃一次先，之後快速知道呢個問題喺邊度，咁你之後再由你哋去判斷點樣去改同埋點樣去收翻正。好，我試第二個 prompt 啦，就試下幫我揾一啲 layer，邊啲 color layer 唔係大 layer 係俾人手改咗啦。嗱，咁我示範下嗱，我喺個 prompt library 度咧，我可以 copy 翻我之前 save 得嘅 prompt 啦，直接 copy 佢攞嚟用啦。咁我哋睇下邊啲 object 嘅 color property 唔係 set to by layer 嘅。嗱，佢係一樣啦，佢係人手，我唔使人手去逐個對啦，自動幫我 search。嗱，佢又 query 緊我個 AutoCAD object 㗎啦。好，我飛快少少先。嗱，佢開始揾緊啦。嗱，大家會見到咧，其實佢已經幫我 highlight 到兩個啦。嗱，佢應該幫我寫咗咧兩個 object select 啦。你見到有條 polyline 啦，有條 line 啦，係變咗俾人用手改咗其他顏色啦。嗱，當然啦，依家少就可以 zoom 啦。嗱，但係其實大家可以咧直接喺 chatbot 度打 highlight 個 object 咧，佢會好快自動幫你 zoom in 去個 object 嗰度。你見到咧就呢兩條線啦，我撳俾大家睇啦。其實俾人大家改咗個紅色啦。咁好簡單，因為佢已經幫我 select 咗啦，咁我直接喺個 property 度改翻大 layer 就得噶啦。嗱，通常我驚出錯咧，我再叫佢 check 多次啦。咁其實睇下係咪真係有問題，係咪真係冇問題啦？我 check 下驚啦，一樣啦，佢幫我再掃多次。嗱，佢就話 no object found 就得。嗱，其實我覺得呢個 workflow 其實應該都好貼近大家日常嗰啲 CAD work 嘅。
因為好多時其實可能啲問題唔係話好大啊，但係好散啊，即係你啲線咧無啦啦俾人哋手改個色，啲 object 又唔跟呢一 standard。即係以前大家可能要用啲 filter 啊、quick select 啊，或者逐個位置揾啊。其實嗱，依家用 prompt 好快幫你掃一次先，之後你決定點樣改，嗱成個 workflow 就會快好多㗎。嗱，我再試多個 prompt，嗱今次再用貼地呢個例子。嗱頭先我用英文問啦，今次我直接用中文問佢，睇下我呢幅圖有幾多棟門，幫我用表嚟列翻晒出嚟。一樣啦，我喺個 library 度 call 翻個 prompt 出嚟啦，咁啊 submit。嗱，佢都識得用翻中文嚟答翻我嘅話，幫我睇翻圖入邊嘅資料啊，query 圖入邊嘅嘢啊，咁我飛快少少啦。嗱，佢開始已經揾到我入邊有幾多個 block 出嚟啦。嗱，好快幫我揾到啊！除咗揾門之外咧，嗱佢亦都幫我揾埋啲家私啊、equipment 啊。嗱，你見到啦，呢家唔需要用 command 啦，其實用 prompt 好快幫我做一次先。嗱，如果大家係有啲 interior design 啊，或者 architect plan 圖啊，即係你想好快想知道入邊有幾多個門啊、幾多 equipment 啊，嗱，其實可以好快幫你做一個好初步嘅 test 嘅。不過啦，就話 AI 咧最尾其實都要大家人手去 double check 一次嘅。如果大家係做一啲 pick up 呢啲工作嘅話咧，其實都唔建議話將呢個數直接到個 final 嘅數字嘅。但係如果大家去做一個第一輪幫你檢查咧，其實我覺得呢個 process 係幫你慳到好多時間嘅。好啦，嗱，assistant 我就試到呢度先啦。嗱，其實你見到嗱咁耐嘅 assistant 就同對比之前咧，應該係好大分別啦。因為佢真係可以幫你 check 圖啦。理解你入邊圖嘅資料啦，嗱，所以聽完呢個 webinar 咧，如果大家有時間咧，非常建議大家 download 翻嘅2027試一試先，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啲 AI workflow 咧，真係要自己試過先知道邊啲prompt 啊係對大家自己嘅 workflow 係有幫助嘅。嗱，好，咁我下一部分咧就睇另一個重點咧，就講 format data management essentials 啦。好嗱，跟住我就講 format data management essentials 啦。嗱，之後可能我用簡寫叫 FDME 啦，費事講咁長啦。嗱，FDME 咧就係 Autodesk 最新嘅 CDE 嘅版本嚟嘅。其實佢係取代咗以前嘅 Autodesk DOS 嘅。大家其實如果以前有用 DOS 嘅話咧，其實喺 Global Launch 之後咧，你打開已經見到佢自動會變咗做 format data management。佢唔止係換個 look 啦，其實入邊都多咗啲功能嘅。嗱，如果大家未用過嘅話咧，其實簡單啲講咧，FDME 就係 Autodesk 提供一個 cloud-based 嘅 data management 嘅 environment 啦。其實你可以將啲所有嘅 CAD drawing 啊、reference file 啊、markup 啊、啲 version history 咧，放晒喺同一個 project 入邊做管理嘅。嗱，今次最重要嘅識係乜嘢咧？就係 FDME 已經包咗喺 AutoCAD standalone 嘅 subscription 入邊㗎啦。即係話其實大家唔再一定要買個 collection 啦，你 AutoCAD 嘅 standalone 嘅 subscription 嘅用戶咧，已經可以開始用到呢個 cloud platform 㗎啦。我覺得對於啲新買啊，或者依家其實用緊 AutoCAD 嘅人咧，係一個好消息嚟嘅。嗱，咁我之後就開始建基於呢個平台講一啲新功能，話俾你知有啲咩新功能。第一個功能就係 check out 啦。嗱，首先我講一個情景俾大家知先啦。嗱，首先就係我相信大家用開 AutoCAD 嘅都會遇到一個情況嘅，係大家可能同同事做緊同一個 project 啦，想改同一份圖啦。嗱，但同事已經開緊一張 drawing 嘅，我又需要改入邊某一部分。嗱，以前咧得兩個選擇嘅啫。第一，等對方 close 咗 file 先。第二咧就係我開個 read only mode，但其實我係改唔到張圖嘅。嗱，check out 呢個咧就係針對呢個問題嘅。嗱，佢容許你喺同一張 drawing 入邊咧 check out 某部分，即係話我借某部分嘅內容咧去做修改嘅。嗱，改完之後做 submit。嗱，原本開住份圖嘅人當係 CAD manager 啦，咁佢就負責做個 review 啦，同埋 merge 嘅 process 嘅。嗱，我之後就同大家做個 demo 啦。首先第一個 demo 就話，當我係想去借出圖某一個部分，即係我想做 check out 嗰人啦。咁我同時開咗份 drawing，咁我呢個步驟係要點做咧？好，
嗱，首先我開咗 AutoCAD 啦，嗱，我又想開個 floor plan sample 呢個 drawing 嘅。大家首先見到啦，見到一個鎖匙嘅 logo 啦，咁咧就我俾你知，嗱呢份圖咧就 log by 我個同事幾時幾多點都係會 show 出嚟嘅。咁開份圖咧，咁就會彈個 message 話俾你聽，開 read only 啦。好，咁我撳 yes 啦。好，開咗份圖之後咧，咁我就直接飛去我想去嘅改嘅位啦。我改6121呢個位啦。咁我就想借呢部分攞去改。咁我點做咧？嗱，首先一樣啦，咁 AutoCAD 就打 command 啦。咁大家可以打個 check out，可能遮住嗱，見到啦 check out 啦，跟住就叫你 select object 嘅，但可能大家未必見好嗱，就呢度位啦，係啦。或者大家唔熟 command 嘅，其實可以喺個 collaborate 呢個 ribbon 啦，你見到一個 create check out 嘅，都係可以嘅。跟住你撳佢咧，跟住咧就叫你 select object。嗱，select object 之後咧，佢就話 create check out，咁啊 create check out 啦。嗱，跟住咧佢就叫做一個 check out 嘅 trace，我就可以喺呢個版面度咧，可以 move 啲 object 啊、改啊、交咗嘅，咁我就好簡單，咁我就唔改，咁啊純粹就 move 佢，move 下電腦啊，move 下電話啊，同埋改下個人名咁嘅。我成個步驟咧，我係冇話去同同事講熄咗 drawing 嘅，佢亦都係開緊 drawing 做嘢嘅。咁啊改埋個名啦，咁我移一移位，可能方便大家睇個名啦。好，改完之後咧，撳 submit。就又再問多一次啦，就話獲 submit 得過咗啦。嗱，咁 OK。嗱 OK 然之後咧，大家記得熄埋佢咧，成個 submit process 咧先會完成嘅。好，咁依家我話做第二個 demo 咧，就話俾你聽，我其實係開緊個 master file 嗰人啦。咁如果同事係 create 緊 check out，我又會見到咩畫面咧？係一樣嘅，咁我就開緊份圖啦。咁其實佢係冇通知我話佢 check out 嘅，即係冇 physical 通知啦。嗱，咁啊佢 check out。嗱，首先右下角大家都見到。如果同事 create 到 check out 嘅話咧，佢會話俾你聽邊個同事 create 得 check out 啦，咁我就可以開個 Entity Insight 撳入去睇啦。咁我 refresh 佢啦。你會見到啦，邊個同事 create check out 會話俾我知㗎。好，跟住我就繼續做我自己嘢啦。我繼續做自己嘢。咁當佢 submit check out 嘅話，會有啲咩 notification 咧？一樣啦，大家會見到右下角會話 check out submit，話俾你聽邊個同事啦 submit 咗 check out 啦，for review 啦。咁我就可以 open 個 check out 啦。大家亦都可以咧見到圖入邊咧 check out 嘅位置咧，其實你會見到係 lock 住咗嘅。佢亦都會 show 到個 information 話俾你知咧，其實係邊個 user 咧係 create 緊個 check out 啦，而 lock 壞咗邊個。好，咁啊 open 個 check out 啦。大家會見到啦，其實個同事改完嘅嘢咧，就喺個幅圖度出現嘅啦。
我嘅步驟就係決定將佢嘅嘢 merge 埋入呢個 master file 度嘅，可以 cancel 啦，就話唔啱嘅，但如果啱嘅話咧，就可以 merge 入去啦，我就 OK 啦。嗱，咁啊完成咗成個 check out 嘅步驟咧，就話其實我 OK 咗之後咧，其實我係冇改過任何嘢啦，直接將佢改嘅嘢咧 merge 入嚟㗎啦。之後大家都可以喺 view 呢個 tab 啦，之後大家可以喺 view 呢個 tab 啦，睇翻我哋 Activate Insight 就喺 view 呢度開嘅，大家喺度 view 度啦。Activate Insight 咧，你會見到其實成個 process 咧喺度 show 晒出嚟，話俾你聽邊個 create check out 啊，我幾時去 merge 咗呢個 check out 啊，全部都喺度出現翻嘅。所以其實 check out 最大嘅好處就係話唔係叫大家亂咁同時改同一張圖啦，其實係一個可以控制嘅方法咧，俾兩個人同時間咧處理同一個 project 啲圖啦。其實話你改嘅範圍清楚，你提交嘅內容就清楚啦。而我即係對方亦都可以 review 咗先 merge 嘅。其實對 design team 嚟講咧，其實呢個都可以減少個等嘅時間嘅。因為其實以前一個人 load 住咗份圖咧，其他人就可能就要停低等。依家其實你可以分開局部處理翻大家需要改嘅內容啦。其實對啲 PM 啊或者 CAP manager 嚟講咧，其實成個 workflow 嘅流程都相對安全嘅，因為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 play 晒成個 master file 啦，而係有呢個 submit 同 review 嘅步驟嘅。不過要留意啦，呢個 check out 咧，啲 drawing 要全部 save 喺 FDME 先可以做到。好啦，嗱，下一個功能咧，我就想講個 connected reference。如果大家做開 AutoCAD project 咧，有一個畫面大家一定就唔陌生噶啦。但係如果打開畫面之後咧，就會話俾你知 one or more reference file 啦 could not be located，即係啲 XREF 斷咗條 link 嘅。但如果以前入邊有好多 XReference 咧，你可能要逐個去 remap 嘅。尤其是如果你係成個 folder structure 搬過啊、改過名啊，或者唔同人 download project 去咗唔同嘅位置咧，其實呢件事係好花時間嘅。今次話，如果你將所有嘅 reference file save 咗 FDME 咧，呢個步驟就快好多噶啦。嗱，咁我亦都 demo 一次啦。嗱，我就開嗰份圖，啲 reference link 就斷晒啦。嗱，咁開份圖一樣啦，就有一個notice 話俾我知，個 reference file could not be located。咁我就開個 external reference panel 啦。嗱，今度同以前唔同咧，大家會見到右上角咧有一個 missing 呢個 button。以前大家會見到咧就話俾你知，你個X-reference 轉咗條 link，你要拎翻個 grid plan 啊，或者 wall-based building drawing 啦。其實之前可能要自己去 remap 嘅，依家不需要嘅。依家開咗個 missing 呢個 button 之後咧，你會見到下面有一個 folder 呢個圖案嘅。咁會話俾你知咧，其實你只要將啲 CAD drawing 咧擺晒同一個 folder 咧，佢會自動幫你認晒入邊所有嘅 CAD drawing 咧，自動幫你拎翻去一個圖嘅。咁我撳一撳個 folder 啦。嗱，時間關係，其實我已經喺 FDME 開咗成個 folder 啦。咁我 open 啦，咁我再 open 啦。嗱，你 open 啦，你見到我成個步驟，其實我係冇自己去 relink 啲 CAD 嘅，佢係自動幫我認晒所有嘅 reference link 嘅。咁其實好快啦。嗱，依家我得兩張啫，但如果你係有十幾個嘅話咧，你慳好多時間，亦都減少咗你 remap 錯 link 嘅機會嘅。好，咁啊，再講下一個啦。嗱，呢一個咧就係講個 connect support file 嘅，尤其是啲 CAD manager 可能會特別覺得係有幫助啦。因為其實好多公司其實有一套自己嘅 standard 嘅，例如一啲 tool palette 啦、block library 啦、一啲DWT 嘅 template 啦、light up 啊、一啲 port style 啊。但問題係可能其實呢啲 CAD file 咧，其實可能散晒喺唔同同事嘅電腦入邊嘅。最後好容易其實會出現啲 version 係唔一致嘅地方啦。connect support file 嘅概念就係將所有呢啲公司標準嘅 support file 咧，
集中放咗上去 FDME project 入邊。咁你其他同事啲 CAD user 咧，直接連去同一個 project support file。啊，咁我就喺呢個 FDME 嘅界面啦。其實我已經準備咗成個 support folder 啦。你見到有個 tool palette 啦、template 啦、CUI 啦。之後其實我喺 AutoCAD 開一張喺 FDME 入邊嘅 drawing 啦。其實透過一個叫 project aware setup 咧，其實 AutoCAD 會自己會知道呢張圖係屬於邊一個 FDME project 嘅。好，嗱咁我開嗰個 CAD drawing 其實已經 save 咗喺個 FDME 上邊噶啦。嗱咁一樣啦，咁我就喺 command line 打 option 啦。好，飛快少少先。option 啦，大家會見到啦，佢會自動彈咗一個有個位咧，就會寫住 project aware setting 啊 available for 我呢個 project 嘅，好簡單啦。咁我就撳 set up。好，咁我一路撳 set up 啦。嗱，你見到 template file 咧，自動幫我拎咗去呢個 template 個 folder 入邊。嗱，亦都喺呢個 tool palette 度咧，亦都可以 add 翻個 location 啦。嗱，呢個功能最重要嘅唔係話多嗱，咁我直接可以喺嗰張圖度 call 翻個 template 嘅。嗱，你見到啦，我可以直接 call 翻個 template 啦。其實呢個功能唔係話多咗個 folder path 嘅，其實係將公司個 standard 咧由你自己部電腦咧，就搬咗去 project 呢個 level 度管理嘅。嗱，所有人用同一套嘅 browse 啦，同一套 palette 啦，同一套 template 啦。standard 咧就容易保持翻個一致嘅。對公司嚟講咧，其實減少咗可能同事之間可能會問，喂，點解你個 blog 同我個 blog 係唔同 version 㗎？點解你出圖嘅 style 又唔同啊？嗱，呢類問題啦，特別係如果新同事啱啱入呢個 project 咧，唔需要逐個問翻 manager 話攞翻個 folder structure 啦，你直接入到呢個 FDME project 嘅話咧，其實你就可以跟翻同一套嘅 support file 嘅。嗱，依家就講個 Connected Sheet Set Manager 啦。嗱，以前其實兩個版本咧，有 Classic 嘅版本同埋 Web 版本嘅 Sheet Set Manager 個 Planet 嘅。咁其實依家就將個 UI 咧就變埋同一樣。咁啊，Classic Planet 就支援啦，依家都支援好多唔同嘅 user 編輯同一個 DXP 嘅 file 啦。咁其實就係呢個想改進，就將 Classic 嘅嘢搬埋個網上啦。咁就令到大家學習成本就會低啲嘅。轉一轉個話題啦。嗱，其實 AutoCAD 可能大家未知啦，其實除咗 desktop 版本之外咧，其實亦都有 mobile 啦，即係大家可以用手機啊 tablet 去登入啦，或者係講 web 嘅。之後我講嗰啲功能咧，全部主要都係講 AutoCAD web 嘅，因為我覺得其實 AutoCAD web 大家未必係知道有呢個 tools 啊。可能大家一聽到 web 嘅 version 咧，可能只會覺得哦，佢係 viewer 嚟嘅啫，但其實佢係對一啲 review 啊、markup 啊，你做一啲簡單 editing 咧，去到現場溝通咧，其實佢係非常之有用。最重要係佢係唔需要安裝 AutoCAD 嘅，你只要有個 browser 登入咗去個網站咧，有埋個 subscription license 啫，你就可以開翻 FDME 入邊所有嘅 drawing 啦。補充多一點咧，就係話 AutoCAD Web 咧唔應該單純就話係 desktop 嘅簡化版啦，因為其實佢都支援由 AutoCAD 嘅 architecture toolset 建立出嚟嘅 drawing 嘅。咁亦都支援一啲 2D 啊、3D mark 啦。最方便頭先我講啦，其實佢唔需要安裝任何嘅 AutoCAD 軟件啦。登入個 browser，你見到個網站 web.autocad.com，你就可以開始用噶啦。今次加咗個新功能就係AutoCAD Web 同咗 Forma Data Management Issue 整合咗。你而家可以喺 Web 版 AutoCAD 咧，可以睇啦、create 啦或者 resolve 啲 issue 嘅，全部都同 FDME 同步翻嘅。好嗱，咁我又做個 demo 啦。嗱，咁我就開咗個 AutoCAD Web 噶啦。
你見到啦，我直接喺 browser 度有個 web，我登入咗啦已經。咁我就想開個 Boardpan 0924呢個都係，咁我直接撳佢啦，睇住佢先。好嗱，撳佢。少少講解，大家見到其實 AutoCAD Web 界面咧，已經見到有一啲 Drawing Tools 啊、Annotation 啊，即係基本嘅 Vision Cloud 啊、Dimension 啊、Text 啊，你見到一啲 Modification 啊，即係有啲 Trim 啊、Rotate 呢啲，其實已經包咗㗎啦。好嗱，咁我就講個 Issue 喺邊啦。你見到 Issue 就喺左手邊下面左下角呢度咧有個 Issue 嘅。嗱，想講其實可能大家 review drawing 嘅時候咧，唔係要即刻改圖啦，可能想記低下啲 issue 啲圖嗰啲位置喺邊度啦。咁 issue 咧就係用嚟處理呢啲工作嘅。嗱，咁我就見到喺本身已經有啲 issue，咁我撳開佢。其實界面咧就同你 FDME 開 issue 係一樣嘅。大家會見到啦，本身 create 咗嘅 issue 啊，啲 description 啊、status 啊、tab 啊、assign 咗俾邊個啊，呢啲全部都喺 web 版度可以 show 出嚟嘅。大家見到啦。嗱，咁我就頭先話，除咗睇之外咧，我可以 create issue 啦，你就可以撳呢個 issue tab。咁我撳翻個 coordination 啦，咁我當喺個門口度編一編佢先。嗱，一樣啦，我可以喺度打翻啲 description 啦，咁我就是但打個睇翻個 information 嘅 status 啦，個 status 開啦，咁我 assign 翻俾自己一樣啦，咁啊 assign 俾同事。其實個流程係同本身嘅 FDME 係一樣嘅。嗱，咁啊，當 create 咗你見到已經 create 咗個 issue 就係 coordination 17啦。呢啲直接就同 FDME 同步啦。頭先我都講啦，我亦都可以 resolve 啲 issue 啦，即係我當我喺 web 度睇完個 drawing 話，呢個 issue 已經係解決咗啦。咁我喺 status 度咧，會有幾個 status 啊，open 啊、pending 啊、in review 啊或者 close 啊。咁我撳 close 啦，你會見到其實喺 issue 嗰個位咧，個 issue 就已經冇咗噶啦，即係話俾你聽 issue 已經係 resolve 咗噶啦。一樣啦，全部嘢都係會同 FDME 同步嘅。好啦，咁我又去 FDME 睇翻 issue 有咩效果啦。嗱，呢個就係個 FDME 個界面啦，又去到嗱 issue 咧就喺呢個位啦。咁我就放開佢。大家見到啦，我頭先 create 咗17 ID 呢個 issue 咧，其實係同 web 版呢個係一模一樣嘅，包括一啲嘅 description 啊、assign 俾邊個位置啊，全部有啦。其實你見到成個 markup 啊、issue tracking 呢個 workflow 咧，我係冇離開過呢個 web 同 FDME 嘅，即係我唔使再開個 email 啊、WhatsApp 啊睇翻啲嘢啦。所以其實成個 issue 整合呢個好處就係話，你 review comment 唔再淨係要睇翻啲 email 啊、WhatsApp 啊，或者一啲一啲 print 出嚟嘅 PDF markup 啦。其實每一個問題有個位置啦，有 description 啦，有個負責人啦，有 status 啦，其實追蹤問題就會清楚好多嘅。咁對 coordination 嚟講，其實可以減少咗。你可能會問自己，咦，其實我有冇改到上次佢哋講嘅位咧？或者我呢個位邊個跟㗎？其實呢類嘢會少咗好多啦。特別係如果係同啲 design team 啊、consultant 啊、contractor 之間咧，如果大家都喺呢個 FDME environment 入邊做嘢咧，issue tracking 咧就更 traceable 嘅。好，呢個又講個 connector support file 啦。嗱，其實依家 connector support file 咧喺 web 版都可以做噶。其實 process 就同頭先我喺 desktop 版做嘅一模一樣嘅啫。只不過其實話依家係 web 版都可以做個 project aware set up 噶啦，唔需要再喺 desktop 度做都得嘅。port 嘅 improvement 啦，嗱，以前 web 咧就 port PDF 咧要 download 再 upload 嘅，嗱，依家喺 web 版 port 出嚟嘅 PDF 咧，直接可以 save 去 FDME cloud 上面啦。
亦都可以自定翻個 file 名啦、位置啦，亦都可以 preview 成個 PDF 咧，唔需要再 download 再 upload 噶啦。最尾想講一樣 web 啦，其實依家 AutoCAD web 咧都整合咗一個 format block 度嘅。可能大家未必知嘅就係 format block 係咩啦。咁我簡單講啦，就係話 format block 咧就係 Autodesk 嘅 format size 入邊咧一個方便大家傾 idea 啊、傾設計方案嘅一個版面嚟嘅。而呢個整合咧就話其實依家喺 format block 度，如果你擺咗個 DW 嘅 CAD drawing 嘅話咧，其實你見到每一個 drawing 上面咧有個 button 咧會 show 就話 Open in AutoCAD Web 嘅，你直接就可以跳入去頭先我 web 版度做一啲 editing 啦。如果做一啲 conceptual design 啊、master planning 啊、前期呢啲 site analysis 咧，應該就非常之有幫助嘅。所以我建議大家唔好將個 web 淨係當 viewer 用啦，其實係已經係可以當一個 review 啦，同埋一個 coordination 嘅 platform 嘅啦。嗱，第二 part 就講到呢度啦。嗱，第三 part 就會講一啲 productivity tools 噶啦。嗱，依家重點就係講一個 productivity tool 咧，就係講一個 geometry cleanup 噶啦。嗱，呢個功能其實好貼地嘅，我覺得就係佢處理嘅問題，我相信大家用 CAD 都一定會遇過㗎，即係好似啲線睇落去好似連住嘅，但其實可能會有好細嘅 gap 啦，有啲線就 overshoot 啦，即係超出咗成個交叉點啦，有啲線咧就 undershoot，即係未到個交叉點嘅，或者啲角度睇落係90度，其實可能就係可能89點唔知幾多度咁樣。其實呢類問題其實睇落可能大家覺得話好細嘅，但其實後果之後可能好煩嘅，因為點解咧？大家試過啦，hash 唔到啊，offset 又唔準啊，dimension 又怪怪地嘅，甚至之後可能要做啲 beam 啊、data extraction 咧，都會出事嘅。好，又同大家做個 demo 啦，依家就開幅圖啦，一樣 Geometry Cleanup 咧，其實就可以直接喺 command 度打 Geometry Cleanup Open 啦，咁你打 GEO 應該就會有噶啦。大家唔知喺邊嘅，亦都可以見到上面啦，喺個 Manage 嗰度 Cleanup 呢個位，你會見到一個 Geometry Cleanup 一樣打開佢。我同你講，叫你 Select Object 啦，哇，成個 Object Select，咁 Enter。好嗱，跟住咧有一個 Setting 呢個位啦。嗱，其實就大家去根據大家公司嘅標準啦，或者大家平時嘅 workflow 咧 set 翻個 tolerance 啦，話俾你聽幾多先係幫你揾翻啲gap 啊、undershoot 嗰啲位出嚟啦。或者大家覺得話我今次想 check 圖定係想 check gap 呢個位嘅話咧，其實亦都可以 delete 晒嘅。好，我飛快少少啦，我可以改啦，我就唔改，我就 delete 晒佢，一樣得嘅。咁我因為示範啦，咁我就加翻晒所有嘢俾大家睇清楚啲。都係零啊九。好，其實打完之後咧，建議大家可以 export 成個 setting。俾同事咧，或者俾大家公司咧跟翻同一個標準去做。咁你同事之後咧，就可以 import 呢個 setting 咧入翻 AutoCAD 就得㗎。咁我 save 啦。咁我 import 翻個 setting。咁我撳 scan。當我唔改啦，咁我直接撳 scan。好快佢就幫我 scan 晒所有嘅問題出嚟㗎啦。咁我撳第一個 gap 去俾大家睇下啦。佢好快就幫我揾到啊，邊啲線其實究竟係未連嘅。亦都 show 晒啦，你見到我撳晒撳啲俾大家睇嘅。佢揾完之後咧，唔係再叫你穿嚟自己穿嚟聲嘅，大家可以撳 right click。咁我就會話俾你聽 fix 成個方法啦。第一個就穿聲啦，跟住就 scratch 啦，即係 move 啊，或者大家話，其實我係
專登想咁做嘅。咁我 keep as design 啦。嗱，咁我撳 change 效果大家見到啦，即刻就幫咩咧？根據你嘅 design intent 嘅，咁我撳啦。嗱，你見到 gap 嗰個數目就少咗啦。跟住我撳第二個啦，一樣撳，好快可以。嗱，咁我睇一睇個 overshoot 啦。嗱，或者 show 晒啲位喺邊嘅，咁我又係撳一撳佢啦。嗱，大家見到啦，因為超出交叉點啦。以前大家自己就穿咗去啦，依家不需要，又係 right click 嗱，撳穿咁啊完成噶啦。嗱，undershoot 一樣啦，你見到啦，未到交叉點，又係一樣撳佢 right click 一樣嘅啫。又見到個 absolute 嘅零度啦，你見到係0.04度嘅，跟住一樣啦，你可以 move 佢啊，move 個 mid point 啊，end point 啊，一樣見到0.4度啊，咁樣去 rotate 個 intersection 啊，一樣佢就係話俾你聽有咩問題，而你就決定點樣改嘅。嗱，咁我去個 reset 一次啦。嗱，我話俾你聽，啲問題又少咗啦，或者你可以撳呢個咧，其實唔係 select 部分嘅嘢都得嘅。咁你仲有得一個問題啦，得呢個位。所以話其實呢個 Geometry Cleanup 最好嘅地方就係嗱，佢唔係盲目幫你全部自己改晒佢嘅，係幫你揾出問題啦。咁你等你再逐個判斷呢個要點樣改啦，咁啊提升翻個效率啦，又唔會破壞咗你成個圖嘅意思啦。咁如果對日常大家畫 CAD 嚟講咧，我相信一定係大幅減少咗大家去執圖嘅時間㗎。特別可能係收啲舊圖啊，出邊嗰啲contract 帶圖啦，或者係由咩 PDF 啊，其他格式轉出嚟嘅CAD 圖啊，通常咧會有一啲好細好碎嗰啲 geometry 嘅問題。咁其實用呢個 geometry cleanup 咧，做第一輪嘅清理咧，其實你後續做 hatching 啊、dimension 啊、take off 啊、一 beam conversion 咧，亦都會更加穩定。咁啊，仲有啦，咁其實 AutoCAD 2027都有一個 graphic 嘅 system 嘅 framework 嘅改善啦。其實如果令到一啲 3D 嘅 navigation 啊，同埋一啲 realistic 嘅 visual style 咧，就更加流暢嘅。如果大家平時有用開 AutoCAD 做 3D modeling 嘅話咧，或者做一啲複雜嘅 drawing 嘅話咧，其實你會感受到成個操作係要順咗好多嘅。最後講一講 toolset 啦，其實我建議其實好多客都係嘅，唔好淨係將 AutoCAD 變成理解成為一個好 basic 嘅 drafting tools 啦。其實因為最真正幫你慳到時間、提升翻個效率嘅話，其實未必係最基本嗰堆畫圖嘅功能嘅。其實反而就係有冇用到自己學嘅 toolset 啦，即係例如你係 architect 啊，用翻 architecture toolset 嘅話咧，其實會幫咗好多嘅。其實大家應該去主動睇翻你嗰套 toolset 入邊咧，因為入邊有好多完整嘅 task 啦、symbol 啦、一啲 automation 嘅功能啊、block 啊，亦都符合你日常工作嘅做法嘅。嗱，toolset 都有好多嘅 update 啦。咁其實呢度唔詳細講啦，大家可以去翻個 AutoCAD 嘅 release note 度咧，就睇翻其實有咩 update 嘅。最後講一講個 portfolio 先啦。嗱，其實 AutoCAD 個 full version 咧，仍然係最完整嘅 desktop 嘅 solution 嘅。大家用到啲 toolset 啊、automation 啊、collaboration 啊、進階功能同埋頭先講嘅所有功能咧，佢都用得到嘅。嗱，AutoCAD LT 咧就係比較適合用啲 2D drafting 啦為主啦，但其實今代啲 assistant 啊同埋頭先講嘅 geometry 嘅 cleanup 咧都用得到嘅。嗱，Web 版咧其實適合做一啲 review 啦、簡單嘅 editing 啦，同埋做一啲browser-based 嘅 collaboration 都幫到大家嘅。所以見其實用一個 workflow 去睇啦，其實 desktop 主要做 production 嘅，你 Web 版可以做一啲 review 啦，做一啲 coordination 啦，FDME 就做成個 project management 同埋 collaboration 嘅 back 功能。嗱，總結其實我今日講咗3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 AI。嗱，今代嘅 AI Autodesk Assistant 嘅 AI 咧，
真係可以擺入到大家嘅 CAT 嘅 workflow 入邊啦。佢唔係淨係幫你做啲問答題啦，而係開始可以理解到大家嘅 drawing 啦，幫你做第一輪嘅 tracking 嘅。嗱，第二咧就係 FDME 嘅功能係成個 cloud collaboration 嘅核心啦，入邊有啲 checkout 啊、connected reference 啊、connected support file 咧，呢啲 issue tracking 咧，全部都圍繞喺呢個 platform 度做。同埋最緊係乜嘢咧？FDME 已經包咗喺 standalone 嘅 AutoCAD 嘅 subscription 入邊啦。嗱，第三咧就係個 Geometry Tuner 啦。大家會見到其實呢類我覺得係大家 end user 應該會直接會感受到佢價值嘅功能，因為其實你平時清圖執圖可能用好多時間，呢個功能幫到你好多噶啦。好，嗱，入 Q&A 之前咧，再同大家講一個後續活動啦。嗱，其實嚟緊喺5月14號咧，頭先聽完咁多功能咧，5月14號咧，我哋有一個 face to face 嘅 AutoCAD 嘅 Mastercard 嘅。嗱，主要係俾半年之內咧買咗 AutoCAD 嘅 end user 參加嘅。嗱，如果大家聽完頭先好多嘅嘢，你想現場睇多次、聽多次頭先我講所有嘅功能點樣用，或者大家想喺現場問下點用嘅，建議大家去參加嘅。詳情報名嘅方法咧，我哋喺 Webinar 之後咧會 send 翻啲 detail 俾大家嘅。同埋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 promotion 資訊啦。而家 AutoCAD 喺香港同澳門有一個5% 嘅特別優惠。嗱，喺1年同3年嘅新 subscription 咧，每個 end user 頭5個 seat 都享有呢個優惠嘅。嗱，呢個優惠咧其實係做到2026年嘅7月31號嘅。嗱，大家想了解更多消息咧，其實可以揾翻大家相熟嘅 reseller 查詢啦，或者大家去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啦、LinkedIn 啦。有問題嘅，同埋頭先我講嘅所有資訊，我哋都會 update 喺個 Facebook 度嘅，或者大家可以 like 完之後咧，想 DM 頭先所有問題都係 DM 我嘅。好，咁我就入 Q&A section 大家睇啦，有咩問題啦，好冇？好，第一個問題 ，X reference 同 connect reference。其實 X reference 咧，你就自己喺個 desktop 度咧，其實就拎翻你自己啲圖啦。咁其實 connect reference 咧係一定要將啲圖 save 咗去個 FDME 上面。咁其實咧，你就唔需要再人手去 relink 翻所有嘅 CAD drawing 啦，好似咁講，你直接拎個 folder 咧，佢自動幫你認晒所有嘅 CAD 嘅。好，睇下大家仲有咩問題啦。可唔可以 compare 兩張唔同？係可以嘅。其實你 FDME 上面咧，其實你可以 compare 唔同嘅 version，即係例如其實你改咗一次圖 save 咗之後咧，你見到 FDME 上面咧個 version 嗰度咧直接會加一嘅，咁你就可以將個 compare 話，例如你將個version 15同 version 14、13嘅時候比較都可以做到嘅。好，check out 功能唔需要，但係要嘅，因為其實呢個 check out 係2027個功能先會有嘅。咁其實如果你有2027，如果同時都未 update 嘅話，其實佢冇呢個功能。所以其實建議，如果大家要用呢個功能咧，大家同時都係要 update 翻最新嘅 AutoCAD 2027先用到呢個 check out 嘅。睇下大家仲有咩問題啦。你嘅意思係如果比較舊嘅科，如果比較你嘅 layer 清晰，其實我哋話比較，其實你改咗個 drawing 之後咧，其實你 compare drawing 嘅話咧，其實唔使話 layer 清晰嘅，因為佢直接會比較到其實你個新圖同舊圖之間其實有咩改變，即係例如你加咗張凳咁樣，其實佢會比較到就話呢個位加咗張凳咁樣。係啊，你用開其實如果你有 subscription license 嘅話，其實你係可以直接喺個 portal 度 download 個2027嘅，其實你可以 download 㗎啦。係啊，建議大家都可以試一試啦。其實頭先你見到啲 AI 嗰啲 workflow 其實你可以試下有啲咩 prompt 啊，其實可以幫到大家做嘢啦。係，你見到啲 track 圖啊，其實已經用到噶啦。係，睇下大家做咩問題咯。
好啦，如果冇嘅話，就多謝大家今日參加啦。咁今日嘅 webinar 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